嗱，各位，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台灣啊！台灣邊度咧？嚟到台灣新竹內灣嘅一笪咁嘅鄉村啊！咁啊，而家我哋嚟到呢個咧就係呢個內灣嘅吊橋啊！咁啊，講出嚟呢棟吊橋呢個係有歷史嘅喎。啊，你話幾耐時間咧？係日本殖民台灣嗰個年代起嘅，啊，到而家你睇下嗱，仲好新淨喎，啊，屹立不倒喎，係咪先？啊，咁啊，所以咧，我覺得就好似有啲好奇，所以我就將佢拍咗落嚟，同大家分享下。啊，嗱，呢班都係我哋啲團友啦，係嘛？咁啊，台灣咧，周圍都係呢個周圍都係大山大嶺嘅喎，好多山，好多山峰嘅喎，啲山又高又大喎，高山密林啊真係，你睇下嗱，你睇下呢啲係山坑沖落嚟㗎啦，嗰啲溪水起起河河啦，係咪啊？你睇下呢個，你睇下我老婆呢個唔係少。喺度指手畫腳，好啦，暫時係停先，咁到有啲仲好玩嘅、仲好睇嘅先再嚟過，